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大家收聽10月1日天基賽馬預測。咁啊，啱啱過去禮拜日啦，見到好多朋友贏錢咁啊，恭喜大家啊！咁啊，之前講咗銀河馬日，其實出咗11隻馬啦，除咗潘頓有隻馬漏閘咧，4 win 4 pay，咁有2隻落底。咁嗱，有時佢跑個路程唔啱嘅，咁梗係會有落底啦。哇！聽日有一大堆銀河馬，但係咧，聽日嗰堆銀河馬咧就係要搏嘅，佢唔係虛分嘅。咁同埋咧，有一啲銀河馬咧仲係減分過程中嘅。咁所以咧，冷門嗰啲銀河馬咧，雖然聽日係爆冷日，但係咧未必需要去買。咁啊，都恭喜大家嘅，因為琴日啱啱嗰個禮拜咧，咁啊4場打星。中咗6條位置 Q，4場中6條位置 Q，因為一場4重彩啊嘛，有一場都係單棍分享2隻啫嘛。咁其實80幾個%係打升嗰幾隻馬走晒入嚟，咁啊都祝大家聽日都可以。聽日咧爆冷日冇帶動，好好笑。布文其實好多熱門，巴圖布文轉咗月冇咁好，大家都見到嘅。咁但係有啲馬好孭佢翻嚟都好正常。呢條友而家要騎到128磅，佢都想有成績嘅。但我咁講，聽日一定有馬搏實，一定有馬搏實。咁會唔會話順晒贏幾 win 啊？我諗好難。但係佢啲牌面馬咧，如果上個月跑咧，今日咧佢真係贏4、5 win 嘅，有機會嘅。但係佢今個月咧係唔好嘅月嚟嘅。咁啊我哋只能夠拖佢啊嘛，唔好揾佢做重心，幾中意都唔好揾佢做重心啊。咁啊上半場亂到唔知咩嘢咁，一場都打唔到勝。我真係爭啲想咧去到第6場跑嗰陣時咧係3點35分，我真係爭啲想去到嗰刻咧先起身，不如我唔起身。不過朝頭早做嘢啊，如果有客睇紫微斗數，我可能真係揾佢即係幫手，可能真係度過咗嗰個難關先。頭5場好麻煩，亂到飛起。下半場開始好翻啲嘅啊，咁我有幾隻銀行馬係冷門，包括鐵甲速龍咧，有一啲本能啦，咁嗰啲未得嘅啊，鐵甲速龍咧都就噶啦，仲有一隻肯佩斯，減埋分落埋翻差唔多，咁有啲係未買住啊嚇，唔好以為一見銀行馬撳落去啊嚇，情況就係咁。咁啊上半場冇乜好嘢噶啦。冇乜好嘢，好亂。聽日咧，廖康明有機會有啲馬上下名，因為唔係雖然唔好意思，尤達榮啊，因為尤達榮係直情 win pay 都冇嘅。尤達榮有啲馬有機會上下名，會唔會開齋唔知啦啊！因為啱啱嗰個禮拜都係開齋日嚟嘅禮拜日啊，咁個情況就係咁。咁啊好亂局啊！咁啊我哋由第6場開始講啦啊！咁啊6場開始講到尾啦，不如啊咁啊爆金剛銀河馬。上次潘頓，咁其實咧都仲有翻個 pay，都未至於真係冇，咁佢可以輸埋個第3嘅，咁繼續騎。另一隻銀河馬彩虹七色，彩虹七色就冇2、3邊咁勁嗰啲馬，爆金剛就有2、3邊咁勁嘅馬，不過嗰隻14檔，咁啊彩虹七色咧就7檔，8檔，咁我覺得呢一條位置 Q 可以諗下，或者可以過下關 Q 位置 Q 啊，咁呢場馬呢啲對手唔算太惡，但係喺呢啲咁嘅3T 場合咧都有機會有一隻冷爆嘅，會唔會你揾呢2隻4連環拖下冷門，定係揾呢2隻單 T 拖下冷門咧？自己諗啦。第7場我諗咗好耐啊，咁因為咧其實咧我計一條數，嗱魔術控制咧始終淨係1000先上到名啦，1200最多都係近嘅啫。咁有啲路程專家就係專家嚟㗎啦，咁佢未甩過就係未甩過嘅1000。咁佢而家80幾蚊喎，幾好喎！佢如果咁樣睇嘅話，佢得隨時第4、第5熱門嚟嘅喎。咁舉步新風波到期，我唔會買一檔，我寧願去即係最多第3、第4氣勢，我想搏佢輸嘅。我想咁，但係當然咧，氣勢真係有啲氣勢嘅。咁我自己中意魔術控制美麗第一。另外2隻配角咧係賢者無敵同埋水晶酒杯。水晶酒杯咧本身咧前一個禮拜拉屎嗰場咧佢報名啊嘛，咁啊取消賽事，佢直接報呢場就冇報啱啱個禮拜日嗰場嘅。咁所以水晶酒杯其實都有啲即係有啲機會，我覺得有啲古怪，但係始終1000好啲嘅馬會近嘅冷門啦。咁睇下會唔會2膽拖3腳啦？咁呢場都簡單啲啊，好似好咁跟住就第8場咁大家知我康樂高球我睇到好高啦。而家唯一最大對手係134磅，唔係啲馬完全唔夠去跑嘅，但係佢134磅咧就係最大對手。咁我自己俾3隻出嚟。咁潮州精神咧不嬲巴道的係坐騎，巴道騎大浪淘田同丁冠豪又唔算好多交集，又唔係好日，又俾人搶咗隻馬。潮州精神俾何澤儀搶咗，何澤儀一定盡力騎先咯。即係我覺得就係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啦第9場啦咁第9場我自己打升，咁原因就係我之前講過非凡達啦，隻馬靚啦，未得啦。咁今次
OK 咯喎，睇翻個際遇，6檔擺黃寶嚟一定係擺前啲㗎啦，因為後勁就唔夠勁㗎啦，咁黃寶嚟擺前啲，咁天星13檔，希望天星盡利贏馬啦，咁呢隻我自己好中意㗎嘛，另外就大家睇下睺下有冇啲半冷門啦，好，跟住尾場，尾場我自己攞嚟過關㗎啦，喜尊龍即係好似嗰日咁啫嘛，我尾場大家見到我嗰條飛中2萬幾蚊㗎，其實，咁因為都 all in 啦，你喂。又潘頓又似喺度，咁2隻重心，咁呢場重心就係4喜尊龍，6幸運多彩，跟住就係9號9號滿心星幾好啊！而家滿心星係第5熱門嚟㗎咁呢隻馬都係比較準嘅，咁預祝大家贏錢都我啲銀行馬都 OK， 但係冇上個禮拜啲銀行馬咧咁有信心啊，因為上個禮拜啲銀行馬好勁，咁呢個禮拜啲銀行馬咧佢哋係有會贏，但係未必一定貴錯嘅預祝大家贏錢。